黃司長、各位官員、各位同事，就幾個問題啦。首先呢，就早前長官嚟立法會嘅時候呢，我都有同佢反映，即係過去幾位前任嘅行政長官都講到，即係公務人員呢係我哋嘅好重要嘅資源嘅，亦都喺管治嗰方面呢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咁咧就亦都咧，我當時咧講到咧，即係個士氣係非常之關鍵啦。咁就我哋亦都睇到咧，司長喺擔當嗰個所謂保安司嘅時候，喺疫情同埋疫情之後咧，尤其是颱風同埋浸水嘅時候咧，司長帶領啲屬下咧啲同事，無論係軍職又好、民職又好咧，係幫助到我哋廣大澳門市民啊，好多無論喺街道執垃圾或者掃街咧，佢哋咧都係去做啊，係從來咧都係冇出過一句聲嘅。咁呢個係體現到咧，即係公務人員咧，整體澳門嘅公務人員咧，嗰個公博嘅精神咧係體現出嚟嘅。咁咧就我呢個開場白咧，就都需要咧，都同阿司長分享咧，我哋嘅議員辦事處經常咧就越嚟越多咧，就收到一啲公務人員咧就反映咧，頭先我哋都有幾位議員講到，即係工作上嘅壓力咧非常之大。咁咧，我哋都係因為個數字都比較大咧，我哋聯絡咧，即係衛生局裏邊啲有關嘅醫生咧，了解下究竟咧，目前嚟講嗰個狀況咧，對於公務員咧現時嚟講，係處於咩狀況？咁佢哋就講到咧，即係大部分咧就包括咧3類嘅，一個咧就係焦慮嘅。咁焦慮呢樣嘢咧係好特別嘅，即係因為咧佢哋返工咧成日都係感覺到咧，即係而目前嚟講一日比一日嘅壓力好大嘅。咁呢啲壓力咧來自好多普通嘅前線低級嘅公務人員咧，佢哋返工之後，佢哋係有固定嘅時間，即係唔係返輪班，亦都唔係主管，咁啊佢哋返工放工都要打卡嘅，按照嘅時間。但係咧個手機無論係用 WhatsApp 啊、WeChat 啊或者電話過嚟咧，隨時咧都要聽電話嘅。咁呢一方面咧就帶嚟第一個問題咧，普通嘅基層嘅公務人員咧，究竟點樣去計算嗰啲時間咧，同埋點樣可以減到嗰個壓力咧？因為呢個所謂頭先同阿司長講到嗰個焦慮咧，係會形成咗一個憂鬱嘅。咁呢個咧就變咗好嚴重㗎啦。咁因為來自嗰個每一日嘅壓力咧，都會造成咧好大嘅問題，無論佢哋自己或者佢哋嘅家庭嘅。咁所以咧頭先就講到司長呢個問題咧，同埋可唔可以係出啲書面嘅指引咧，俾所有政府部門咧關注下呢一方面嘅工作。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超時工作。我呢度咧都講過好多次咧，即係關於超時工作，按照而家個嘅制度同埋相關嘅法例咧，嗰個公務員咧有個選擇性嘅方式嚟去揀是否可以用現金或者用時間嘅補償。但係而家咧目前嚟講咧，越嚟越多咧，都係用時間，但係個關鍵呢個時間每一年呢，去到12月呢，就變咗享受唔到嗰個時間，因為而家個個都政府部門都好忙，變咗呢佢哋亦都享受唔到。我哋都好希望呢，即係有個書面嘅指引呢，俾啲政府部門呢遵守翻。如果喺預算每一年嘅政府部門裏邊呢，可以預算到嗰個超時工作嘅補償。